今日咧真係好想錄啲嘢啊，不吐不快啊！咁呢條片咧係俾香港人睇嘅，或者你識得廣東話你都可以聽聽。咁如果你唔識嘅話，其實可以唔使聽噶啦，因為呢條片咧我諗你都聽唔明嘅。好啦，咁咩事咧？就係個結果咧，就係國內咧有一個叫做 Eddie 嘅一個 programmer 啦，一個神級嘅 programmer。咁佢呢個幾月咧，咁就寫咗好多project 同埋 model， 整咗好多 model 啦，即係嗰啲 AI model 啦。咁擺咗喺 GitHub 同埋 Hugging Face 嘅。咁佢自己都有出片嘅，喺 B 站呢度出片啦。咁但係咁其實嗰啲視頻咧都幾佢嗰啲模型都幾好用嘅，嗰啲 project 都幾好用嘅。但係最終個結果咧，佢係俾國內搞 AI 呢班人咧趕盡殺絕喎。咁呢件事究竟點樣發生嘅咧？因為我成件事咧親身經歷，我真係覺得應該講出個真相俾大家聽。嗱，你哋就可以知道而家國內咩環境咯。咁咧，其實呢個 programmer 咧，我同佢都唔熟嘅，係因為我自己就一路玩開 Comfy UI 嘅，都玩咗好耐啦，應該都有2年噶啦。咁我唔係技術底啦，所以其實大部分嘢咧我係玩唔明嘅。雖然我知道可以點樣砌 workflow， 但係由於冇技術底咧，所以好多時候都幾吃力嘅。我咧就經常咧會喺 Discord 啊、Reddit 啊嗰度揾料嘅。內地嘅 B 站我都有睇過啲嘢，不過我就一路都覺得佢哋啲嘢咧唔係好原創啊，好多咧都係國外嗰度抄嘅，即係人哋可能寫咗個 workflow， 咁啊佢改一改就變成自己嘅。咁其實都冇乜嘢嘅，因為本來佢都係開源分享噶嘛 ，open source 噶嘛。但係個問題係，佢哋好多人咧會將呢啲 workflow 咧擺上一個雲端嘅平台啊。咁個平台我就唔開名啦，我諗你應該知嘅。咁佢哋擺喺雲端呢個平台咧，就個意思咧就係其他人用佢呢個 workflow 咧，喺線上去 run 咧。咁呢啲 workflow 嘅創作者咧，我諗係會收到回佣嘅，即係被動收入啦。咁其中呢個平台上邊嘅創作者咧，有幾個都比較大嘅。咁今次咧就係 Eddie 咧就得罪咗呢幾個創作者喎，咁搞到咧成個圈子喺度追殺佢。呢件事離譜到咧真係大開眼界啊！咁事緣係 Eddie 咧有個模型P 字頭嗰個模型啊，你哋可以去研究下係邊個。咁呢個模型咧係 for 阿里嗰個萬象 Wen 2.2一個 text to video 嘅模型啊。咁我相信如果你有玩開AI 嘅話，其實 text to video 咧係好難控制嘅，同埋個效果咧未必咁好啊。最緊要係你可能 run 咗generate 咗10分鐘喎，條片用唔到，咁咪嘥氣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都試過唔少嘅 T2V 嘅模型噶啦，咁有啲效果都 OK 嘅，不過就時間好耐咯。我唔知係我 setting 唔啱啦，定係個模型選擇唔啱啦。總之我覺得唔係好快咯。最誇張嘅係我搞咗一個好複雜嘅workflow， 要 sample 嗰個 case sample 要跑4次啊，要 run 4次佢先可以有效果，真係好誇張到啊！咁總之咧就係好難用啊，尤其我哋創作咧，其實唔係淨係send，就唔係淨係 upload 去啲 social media 啊嘛，我哋可能要商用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嘢咧，我就覺得一路咧好難商用啊。最多就係 Wen 嗰個Wen 2.2同埋2.1咧嗰個 text to image 咧都幾好用嘅，但係 text to video 咧真係冇辦法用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個嘢幾好用喎，即係佢 P 字頭呢個模型幾好用喎。
因為咧係我自己部機去實測咧，咁其實2分鐘左右啊，可以 run 到4部，咁3分鐘左右咧可以 run 到6部。哇！咁件事就好令人震驚喎，因為咁樣嘅話，我就可以 patch 去跑啊。咁譬如話我可能要生成一個一組主題嘅 click 嘅，咁咧我就會即係俾佢可能夜晚瞓覺嗰陣時去 run 咯。咁樣嘅話，我第二朝起身咧就可以收穫100幾條喎。咁你揀嚟揀去，一定有啲好正噶嘛。同埋最誇張咧係佢大部分即係大部分個結果咧都 OK 嘅喎，即係唔係好似以前話要抽卡咁樣，可能10個得2-3個係用得到嘅。哇！佢呢個幾乎個個都用到啊，所以我咪好震驚咯。嗰陣時咪關注咗呢個 programmer 啦。咁佢後尾咧就拉咗個群組嘅，咁我見到啦，我就同佢申請入咗呢個群組啦。咁就見到佢啦，哇！佢每日喺度突曲，每日喺度調教啲模型。咁我唔係技術底啊嘛，所以喺我眼中咧，覺得佢就係一個技術天才啦。咁佢一路都有 update 啲嘢嘅，不過佢咧就有啲個性嘅，即係你見佢嘅 GitHub 啊、Hugging Face 啊，佢寫好少嘢嘅，即係好少readme 嗰啲嘢啊。佢根本上咧點解咧？佢係嗰條片度啊，同埋喺個 group 度，佢會講出嚟俾大家知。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咧都係佢整呢啲嘢咧，我諗都係小圈子喺度用嘅。咁一路都冇乜嘢嘅。咁但係有一次咧，就係有一個頭先我講過嗰個雲端平台啊，其中一個創作者啦，即係 Workflow 嘅創作者啦，佢就整咗個對比嘅測試嘅喎。咁當然佢個測試咧，我係唔認可嘅，好多人都唔認可啦，因為佢測試咧太過小兒科啦。我覺得對於一個 AI 模型嘅評測咧，一定要客觀，一定要叫做即係可以真實反映到呢個模型嘅能力啦。咁當然從我角度嚟講，咁佢自己中意亂噏，佢咪亂噏咯。但係呢件事咧就激嬲咗 Eddie。咁我都理解嘅，因為佢畢竟係個模型嘅創作者啊，佢整呢個模型佢都有心血噶嘛。咁就俾人講到好似一無是處咁樣。同埋咧，呢個創作呢個即係呢個雲端平台嘅創作者咧，咁佢咧就好似個兩面人咁噶。佢咧喺自己個評測嗰度咧講到自己標榜到自己好客觀啦。即係我咁就係咁，你哋睇啦，個結果係點樣就係點噶啦，我唔評價噶啦。但係咧，佢自己嘅群組裏邊咧，又喺度狂咁唱衰呢個模型喎。咁講真，咁樣真係好容易激嬲人咯。咁 Eddie 就見到呢啲信息啦，咁咪好嬲咯。佢咪錄咗條片去反駁佢咯。當然 Eddie 呢條片咧就講真係有啲情緒嘅上頭啊。即係佢嘅情緒咧，有啲嬲啊！不過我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即係唔算誇張嘅表現啦。佢又冇鬧人啦，佢就係有啲叫做即係可能去批評呢個人啦，同埋講呢個人好似小學生咁樣唔識用呢啲嘢。咁我哋其實成日都聽呢啲㗎啦，我唔覺得有咩太大嘅問題嘅。咁當然你咁樣去講人哋可能都唔服嘅，呢個我都知嘅。咁所以由此咧就呢個爭拗啊就開始發展喺度開始發酵啦。哇！即係發酵嗰個程度啊，真係好精彩啊！每日咧好似喺度睇戲咁樣嘅喎。因為我哋漸漸發現咧，其實唔止係呢個創作者啦。咁呢個創作者咧喺 B 站嗰度有2萬幾粉絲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咁所以咧都算係一個小有影響力嘅人咯。咁即係等於係佢咧又發動佢啲 fans， 佢有個群組啊嘛，發動佢啲 fans 咧去唱衰呢個模型啦。
咁我哋企喺 Eddie 呢一邊，咁我哋都會去講一下，其實呢個模型係 OK 好用嘅。當然我哋企喺 Eddie 呢一邊咧，唔係因為我哋係佢嘅水軍啊，我哋純粹覺得我哋係一個用戶，係一個 user，咁對我哋嚟講係有 benefit 嘅。咁我即係等於係我買一樣嘢，我覺得好用，我咪講咯。我唔算係即係叫做立場咯，只係我覺得好用啫。咁譬如蘋果手機，有啲人覺得好用，有啲人覺得唔好用，咁你都可以發表自己觀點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就兩派人啦，就喺度鬥嚟鬥去啦。本來其實 Eddie 咧想覺得都咁樣搞都幾冇癮嘅，佢都覺得係大家唔好再講啦，平靜啲啦咁樣，即係影響佢去寫曲啊，影響佢去training 嗰個模型。好啦，其實件事咧都我哋個角度睇咧都凍咗2-3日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另外一個就多啲粉絲嘅，依家應該5萬幾粉絲嘅呢個博主咯。咁啊，其實佢又企出嚟喎，咁啊發咗幾條視頻話 Eddie 搞詐騙。哇！我哋一睇真係離晒大譜啊，真係離晒大譜，從來都冇見過咁離譜嘅事。咁點解佢會跳出嚟話 Eddie 搞詐騙咧？原來咧佢見到我哋嘅，即係我哋Eddie 嘅群組裏邊咧，有一啲人啊，我諗叫佢臥底都冇問題嘅。即係咧佢將一個截圖截咗出去，咁個係咩截圖咧？就係我哋群組咧一個有個小女孩。佢真係好後生啊，可能得即係大學畢業嗰種，好後生嘅。咁佢真係唔知人生險惡啦。咁咧，因為佢咧就一路喺群裏邊咧都幾活躍嘅，就好似好幫得手，好幫得手咁樣嘅，好落身助人嗰一種。咁我覺得呢個小女孩都幾好嘅，即係我哋大家都唔相識喺個網絡世界咧，佢成日都去主動去解答問題啊。或者主動去問一問人哋嘅一啲叫做難，即係可能唔識用嘅地方啊。咁雖然佢自己都係一個即係半桶水啦，佢對 Comfy UI 都唔係咁了解啦，但係我覺得佢嘅即係佢個性啊係 OK 嘅。咁咧，由於佢咧就揾咗 Eddie 咧幫佢去訓練咗個模型，哇！咁佢又覺得哇效果好好喎，同埋佢好感恩 Eddie 啊，佢就同 Eddie 講。哇！你效果咁好，不如咁啦，我哋搞一個課程，咁咧你去同大家講下你係點樣 training 呢啲 LoRa 嘅，即係一啲模型啦。咁佢又唔想 Eddie 去白費佢啲心機啊嘛，佢就覺得啊，你呢個課咧係值錢嘅。咁既然係咁啊，不如我哋試下，我哋依家都有咁多人啦，有我諗有200-300人到啦。不如試下睇下有冇啲感興趣嘅，咁我哋發個信息出嚟，感興趣嘅人咪報名咯，係咪？咁課程幾多錢咧？就係一節課幾嚿水咁樣。咁喺我嘅角度嚟睇咧，我覺得呢個課程我想聽喎，我覺得呢幾嚿水可以學啲真功夫啊，我覺得唔介意喎。咁其實都有啲人係咁樣諗噶嘛。後尾咧有20個左右嘅人咧就即係表示咗意向啦，就想加入呢個課程嘅。咁 Eddie 都有講過啦，呢個課程咧最終咧會喺 B 站嗰度發售嘅，因為 B 站咧係有個知識付費嘅一個板塊噶嘛。咁成件事咧其實都好正路嘅，即係唔係話我整啲好水嘅嘢、好渣嘅嘢，跟住去叫做割韭菜啊。咁你諗下 B 站啲嘢喎，如果你覺得唔啱，你咪投訴咯，咁平台會處罰佢噶嘛。咁所以成件事我覺得邏輯上冇問題，有咩問題啊？咁但係嗰啲人咧就係包括埋呢個雲端平台嘅呢個5萬幾分 fans 嘅創作者啦，佢又係唔知咩事喎，佢就捉住一件事嚟講，佢話呢個係搞詐騙。哇，大佬！我哋自己心甘情願去買呢個課程嚟學習嘅喎，咁同詐騙有咩關係咧？同埋咧，我哋根本就冇俾過1分錢，1毫子都冇俾過，因為佢只係發出嚟 send 出嚟俾大家睇下，有呢個課程有冇人有意向？因為如果冇人有意向，咁佢就費事去錄啦嘛，係咪？
呢啲嘥時間嘅嘢，因為你要做一個課程咧，你係有心血噶嘛，你係要揾案例啊、揾素材啊、砌個 PowerPoint 啊，呢啲都係時間嚟噶嘛。咁如果冇人有興趣啦，咁咪費事嘥呢啲時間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喺我角度嚟睇咧，呢啲完全都冇問題嘅。但係咧，真係好難理解咧，就係呢個頭先講過呢個大嘅博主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都唔算大嘅，5萬幾粉都唔算太大。咁當然就喺呢個圈子度啦。我諗即係學習 Comfy UI 呢個圈子咧，好多人都識嘅。咁但係問題係，無論你係點大啊，你唔可以去咁樣去拍幾條視頻，跟住話人哋搞詐騙噶嘛？你咁係咪誹謗啊？哇！如果呢啲事喺香港發生，呢條友俾人告到甩褲喎，唉，真係可惜。咁大陸嘅話，講真，呢啲嘢咧就有好多空間嘅。我又唔熟大陸啲法例，但係最令人難以置信嘅就係，因為 Eddie 咧佢自己冇自己去投訴呢條片啊，佢覺得唉，啲人咁唱就俾佢哋唱啦，費事理啦。咁其他人去舉報咧係冇用嘅喎。B 站話我哋已經留意到呢件事啦，我哋係會關注佢噶啦，就咁啫喎，係冇任何 feedback 嘅。講真，咁所以我覺得呢件事非常之離譜啊！即係話咧，你可以喺網絡平台上面隨時去話一個人係詐騙犯，跟住咧係唔需要受到任何嘅處罰嘅，即係呢個係唔知係 B 站係咁啊，定係所有嘅內地平台都係咁樣。咁我都希望平台，如果你係即係平台審核啦，我希望你可以了解下呢個事件。呢個事件唔係話佢講咩就係啱嘅，因為我哋係事件嘅親身嘅經歷者。咁頭先我講到係呢個妹妹仔啦，佢發咗個公告。咁我覺得呢個妹妹仔係最委屈嘅，即係委屈到要喊嗰種啊！佢係完全係好熱心，完全係自發嘅。咁就發咗一啲咁嘅嘢，附帶咗價錢，就咁樣就俾人斷章取義。哇！如果咁樣都犯得法嘅話，咁我係咪隨時喺啲群度去咁樣去發呢啲我而家搞咗個課程幾多錢，咁我就係詐騙犯啦！哇！咁真係咁啲警察叔叔有排忙咯喎。所以我覺得凡事咧你要講證據啊！你跳起身話人咧，你冇證據你咁話人咧，我覺得係要付出代價噶。嗱，呢個係我嘅觀點啦，你可能唔同意嘅，咁即係你可以去表達你嘅觀點啦。當然成件事咧就未結束。好啦，咁佢發咗呢幾條片咧 ，upload 咗呢幾條片咧，其實播放量都幾高下噶。咁咧我諗都有幾萬嘅 views 噶啦。咁因為 B 站佢始終唔係嗰啲大平台咧，幾萬嘅 views 其實都幾多人知噶啦，幾多人睇到噶啦。跟住咧，仲因為佢發咗呢條視頻啊嘛，跟住好多人即係一啲呢啲係大 V 啦，咁呢啲細 V 咧，咁呢即係細嘅 KOL 咧，可能得幾千 fans 嘅。咁佢又出嚟起身去講 Eddie 個模型好差啦，個模型係抄噶啦，個模型係用人哋噶啦，個模型係咩？係融合係 merge 噶啦。嗱，呢啲嘢我就唔識嘅，講真，因為開源或者 open source 嘅世界咧，其實可能佢有自己嘅運作嘅方法。咁技術層面嘅嘢我唔去講呢啲啊。咁如果佢只係講呢個模型唔好，我覺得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可以表達自己嘅觀點啊嘛，係咪？佢覺得呢個模型用咗之後唔啱用，或者其他模型比呢個模型更加好，我都覺得冇問題嘅。咁有啲人搞到咩程度咧？哇！真係人身攻擊喎，攞 Eddie 嘅樣去將 AI 嘅片出嚟，哇！你話離譜到咩啊？我想問呢種行為香港點判啊？係咪先？真係離譜，真係離晒大譜啊！即係點解啲人可以咁冇法治嘅呢個意識咧？你以為即使人哋佢自己嘅 channel 佢擺咗自己嘅樣，咁唔係俾你用㗎喎？你用明星啲樣去將 AI 嘅嘢，係個明星唔告你啫，佢告你，你咪一樣告到你甩褲，係咪先？你咁樣真係太唔講道理啦。
咁我見到呢一種現象咧，我都覺得好震驚，好震驚。唉，咁終於咧 Eddie 就重視咗呢個問題，佢就自己去舉報咗呢啲嘢啦。其實 Eddie 佢本身，佢雖然一開始咧就講嘅嘢比較尖銳，係令到嗰個之前嗰位評測佢嘅創作者咧感覺到有啲offense，所以咧衍生咗即係佢哋兩方嘅呢個爭拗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始終係兩個人啊嘛，係即係 one to one 嘅嘢，佢點解會發展成一個好似全網喺度網暴咁 Eddie 呢件事咧？呢啲所有參與網暴者咧，其實好搞笑啊！因為佢哋自己本身係玩 AI 嘅人，佢知道 AI 呢個工具係一把刀嚟嘅，刀可以攞嚟切菜，可以攞嚟斬人，但係佢哋會真係攞嚟斬人喎。你話誇唔誇張啊？所以我真係覺得 AI 嘅發展咧，會令到呢個世界未必會變得更加美好噶，可能會變得更加殘暴。如果冇適當嘅法例可以管治得到嘅話，呢個世界咧會變得越嚟越難以理解。好啦，成件事咧就我講得差唔多係咁樣，但係又仲有好多細節嘅。咁如果你想再聽多啲故事咧，因為裏邊啲故事真係好精彩，你可以可以加下我啦，即係香港嘅朋友、台灣嘅朋友都可以加下我嘅，大陸朋友都可以加我嘅。但係我唔知你聽唔聽得明我講緊咩咯？即係如果你想反駁我就算啦，因為如果你想反駁我咧，喺條片嗰度反駁就得啦，就唔需要加我啦，費事即係加咗有 delete 好麻煩噶嘛。好啦，係咁啦。就咁不吐不快啊！